今日咧就唔使坐船仔，今日直接可以行落嚟。但係咧係應該要帶 passport 嘅，因為我哋而家入呢個係墨西哥境。尋日點解唔使 passport 咧？因為尋日嗰度都仲係屬於美國境啊嘛。但係今日咧係要過 immigration 嘅。雖然嗰啲 immigration 咧其實都比較簡單，就冇機場咁嚴謹嘅，因為呢啲係碼頭咧，始終通常好快就過到㗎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嘅咧，可以坐後邊嗰啲巴士，就係可以車你落單攤，咁都係要錢嘅啦。其實我哋唔係話因為唔想俾錢，只不過係有陣時，因為你就算坐落去，其實都冇咩做。呢艘船咧，嗰兩個 port 其實都唔係話真係非常之話好多嘢做。咁點解我哋都選擇就係唔 book 佢啲 activity 就咁解啦？好似我哋之前坐第二啲，如果落加勒比嗰啲多啲嘢玩咧，其實我哋係有 book 佢啲 excursion 嘅。咁但係呢度呢兩站咧就普普通通咧，所以通常都係落嚟影兩張相，咁跟住就翻上去，寧願玩翻船上邊嘅設施，尤其是嗰條水上滑梯。我好期待坐嗰架咧2人坐嘅橡皮艇衝落嚟嗰個咧，我好期待咗好耐㗎啦。我哋一路都未玩，所以今日咧起碼要玩翻舊本啊。咁而家呢度碼頭咧就一眼睇晒咧，都係有少少屬於工業碼頭啦、漁業工業嗰啲啦。因為你見到都有貨櫃啊，有好多貨船啊，跟住有啲漁船啊咁樣。咁佢嗰個 downtown 嗰度咧，其實都冇乜特別嘢嘅，都係啲比較 local 啲嘅嘢啦。因為其實呢度都唔係一個屬於好大嘅城市，咁所以所有嘢都係好 local、好普通嘅啫。大家對呢隻嘢有咩睇法啊？嗱，我自己嘅睇法咧就係話，即係我哋而家啲人污染海洋啦，咁就海洋入邊有好多嗰啲塑膠啊、膠袋嗰啲啊嘛，咁就搞到啲動物咧就成日纏住晒啲膠袋啊，甚至乎係死亡啊，或者勒住晒咁啊。大家覺得係唔係咧？咁通常碼頭附近梗係唔少得呢啲就係賣紀念品嘅鋪頭啦，咁正常嘅。不過其實佢哋都啱啱開咗，而家幾點啊？10點未啊？都10點幾咯嗬？10點半。係咯，10點半都仲係啱啱開啫喎，竟然嚇！我以為佢哋呢啲會好早開就喺度做生意添。咁Ensenada呢度咧，原來除咗貨櫃碼頭啦，或者啲漁業之外咧，其中另外一樣最出名嘅咧就係佢嘅造船，所以你見到附近都有啲船澳嘅，但係就唔係話好大型嗰隻咧，都係整可能啲比較中小型嘅船。你見到附近周圍都有好多，就係咁解啦。補充翻先，頭先落船係唔使 check passport 嘅，基本上揸一揸你個袋，睇下你有冇水果，跟住就俾你入㗎啦。同埋其實佢碼頭嗰個都圍起晒㗎啦，即係成個碼頭嘅範圍都圍起晒鐵絲網。咁出入咧都要睇你嘅登船證，即係 make sure 唔會運咗啲外人或者非工作人員入去。咁我哋通常都做得好小心嘅呢度呢啲時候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準備好啦，去玩水。俾我拍啊！不過你見到我頭濕到落腳，你就知好玩咯。我哋玩咗3次啊，total。其實排嗰條隊都幾凍嘅，因為佢嗰條樓梯咧行緊嗰度吹風喺嗰度吹。你玩完第一次之後咧濕晒身，跟住第二次就好鬼死凍。Anyway，我哋而家去嗰啲jacuzzi 浸下先，好凍。好熱呢啲水，不過好舒服啊！因為頭先實在太凍啦，呢度咧都完全都唔似墨西哥嘅，即係凍到咧今日係。真係最衰就係拍唔到入邊嗰個滑梯啊！其他我唔知啦，但係 Royal Caribbean 嘅船咧係唔俾拍。如果你見到有人拍嘅話咧，嗰隻係偷雞嘅，但係我咧就唔偷雞嘅，所以我就唔拍，即係咁簡單。咁
喺睇住我呢隻肥豬浸水嘅時候，不如又同大家總結下我今次嘅旅程啦。咁我自己不嬲都覺得遊船河嚟講呢，船同埋你停嘅碼頭呢，就係成個旅程好玩同唔好玩嘅分別之處。咁如果以船嚟計呢，最大分別就梗係佢嘅大細、設施同埋新舊。今次呢一隻船呢，其實船年係比較舊啲，但係佢啱啱近呢幾年做過翻新，所以呢，其實船上邊嘅設施唔算係太舊。咁唯獨是就係房入邊嗰啲，譬如話插頭位、叉電位呢，呢啲就你睇得出佢嘅船年噶啦。因為而家新嗰啲船啊、酒店啊，周圍都係 USB 叉電位噶嘛，但係呢隻船就冇嘅。咁我諗呢啲就可能真係要等佢大翻新嘅時候呢，佢先至會再考慮加翻落去都唔定。而喺船嘅大細方面呢，佢啱啱就係攝咗喺中間，唔大唔細，10零萬噸，乘客大概係3000零人 ，under 4000左右啦。咁如果比起而家新嗰啲20幾萬噸呢，咁呢隻就真係蚊髀同牛髀噶啦。咁今次呢一隻 Navigator of the Sea 翻新之後，最大嘅分別就係佢嗰條水上滑梯，咁就可以吸引多好多細路仔同埋家庭客啦。因為始終 Royal Caribbean 呢，其實個對象都係家庭客為主嘅。咁如果有睇過前幾集嘅話呢，其實我都有盡量將船嘅設施一一介紹嘅啦。咁我亦都唔再嘥時間喺度多講啦。但係我覺得以一隻咁嘅 size 嘅船呢，佢嘅康樂設施係綽綽有餘嘅。咁睇標題都知道，今次係一個5日4夜嘅遊船河旅程，佢又未係最短，因為有啲短嘅話呢4日3夜都有，甚至乎3日2夜都有嘅。咁但係我知道好多朋友去遊船河呢，通常都係1個星期長，1個星期呢就係一個最普遍嘅長度，亦都係最受歡迎。咁而我哋點解今次會選擇5日4夜嘅旅程，就係第一就係時間所限啦，我攞唔到咁多假期。因為其實我都唔係放假，我只不過喺翻工同翻工中間咧，擠少少時間出嚟去呢一個旅程，所以點解咧係去唔到1個禮拜就係咁解啦。咁其實好多朋友都知我做邊一行噶啦，所以其實我個更表係非常之亂嘅，亦都唔到之前個月咧都唔知今個月要做啲乜嘢嘅，所以好多時令到 book 呢啲咁嘅旅程咧都係 last minute。好似呢一個遊船河旅程呢，其實係出發前3個禮拜先至 book 嘅。咁到你咁 last minute 嘅時候呢，其實好多時都已經冇乜選擇俾你啦，係咪？你又要揾翻你嘅出發日期啱就到你，跟住又要揾到啲房間嘅類型就到你，所以呢，喺各種嘅情況下呢，就揀咗今次呢一個旅程啦。咁其實我哋之前都有去過一啲1個禮拜長嘅遊船河，咁我覺得今次自己嘅體驗咗之後呢，最大嘅分別就係1個禮拜長會有龍蝦食啦，咁今次5日4夜呢個就冇嘅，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大嘅損失嚟嘅。咁另外就係可能1個禮拜長嘅會多一個 show 睇咯，其實最大嘅分別就係呢度嘅啦。不過都要戴翻個頭盔先，因為龍蝦呢一樣嘢呢，如果你係走加勒比1個禮拜長嗰啲水呢，通常都會有喺你個晚餐嘅其中一餐，但係好多時好似話歐洲嗰邊就冇嘅，但係我自己就未坐過歐洲，所以咧呢樣嘢我就證實唔到啦。咁而另外一個最大嘅分別就當然係停嘅碼頭啦，越長嘅船程呢，理應嚟講係會停多幾個碼頭嘅，咁但係我哋今次呢一個呢，就係得2個站嘅啫，一個呢，就係離開洛杉磯唔係太遠嘅離島叫做 Santa Catalina 啦，另外一個就係墨西哥嘅城市叫做 Ensenada。咁老實講，其實今次停嗰2個碼頭呢，我就評分麻麻地嘅，因為真係冇咩好做，所以你見我哋都冇 book 一啲岸上嘅 excursion 就係咁解啦。咁其實呢個我哋喺 book 船飛嘅時候呢已經知道噶啦，所以呢，我哋其實都係諗住上嚟食下嘢、睇下 show、聽下音樂、休息下，亦都係另外一個原因點解我哋會 book 一間 balcony room 就係咁解。起碼如果真係唔落船都可以坐喺個 balcony 度吹下海風、食下嘢、飲下咖啡啊嘛。咁而喺食方面呢，我覺得 Royal Caribbean 喺呢一個大眾化嘅船公司嚟講呢，佢係屬於中上嘅水平。咁而食嘅品質方面呢，暫時我哋自己嘅經驗就係大同細嘅船呢，其實係冇分別嘅，甚至乎餐牌選擇方面呢，其實都係差唔多。咁所以今次我同太太喺食個方面呢，其實真係冇乜投訴，尤其是佢哋嘅牛扒啊、prime rib 呢，真係冇得頂，係非常之好食。自費餐廳嘅水平呢，我都覺得係唔錯嘅。例如我哋今次嗰間 Hook 嗰個海鮮餐呢，我覺得份量呢係非常非常之足夠，品質亦都算唔錯。所以呢，我覺得嗰個價錢呢都係值嘅。咁其實總括今次嘅旅程呢，要講嘅嘢真係講幾日都講唔晒。不過我諗大家已經聽到有啲瞌眼瞓、有啲悶嘅啦，所以呢，我就快快喺度完結咗佢啦。如果純粹係講船嘅設施、膳食、服務同埋停嘅碼頭呢，我諗我會俾一個80分左右啦。扣就其實係扣咗喺嗰2個碼頭嗰度，嗰2個碼頭呢，其實真心講真係普普通通。咁但係如果講到話有得同太太去旅行，梗係100分啦，係咪？咁1連6集嘅遊船河假期呢，嚟到呢一度終於要一個完結啦。
我都係第一次拍呢一種片嘅啫，如果拍得唔係幾好呢，希望大家體諒，多多支持。咁如果仲未睇翻之前嗰幾集嘅朋友呢，就快啲翻去睇咯。再一次多謝大家嘅支持同埋收睇，咁我哋喺啲雀仔嘅陪同底下呢，同大家講一聲拜拜啦，下次再見。